有個問題啊，點解當年嘅洪長青同埋吳清華會去到外國革命嘅咧？你都話時代唔同咗啦，國內國內或者開放搞經濟，咁就唔係同埋啲紅色遊子軍，就係你個北美，係咯。哦，回顧於40年裏邊，我哋呢個走過一條路，我哋之所以喺社會立足，我哋回過頭嚟睇，應該我哋感謝我在座嘅老師。喺在校嘅時間，我哋打咗充實嘅基礎。喺度，我代表我23位同學向我哋嘅老師表示感謝。我覺得青春常駐唔係喺度講客氣話，亦真真實實喺你呢一屆嘅同學咧係表現出嚟。所以呢一點咧，我係好有感情要講。我同你哋相處，同時同好多同學同埋校友相處咧，係會使到我年青啊！所以我而家咧雖然咧80幾歲，但係我都希望有一個好大嘅希望，當你哋50週年嘅時候，我再能夠嚟參加你哋嘅活動。多謝各位。4中我哋23屆嘅華社嘅同學，正如施爺坤喺呢度所寫嘅，經過今晚跨越40載，你我更精彩，乾杯！多謝各位。呢個就幫助得非常之大啦，因為喺去咗加拿大之後咧，我係參加咗嗰邊大學嗰邊同學會啦咁樣，咁因為喺呢度培僑嘅時候學咗啲樂器啊咁樣，所以去到嗰邊同學會咧都係可以參加啲中國州嘅活動啊，搞啲外國嘅節目啊咁樣。同埋咧，藉住呢個機會咧，我係好希望即係見到我哋嘅親愛嘅校長、親愛嘅老師們，咁咧就我覺得真係好難得，就算同學咧40年聚會咧都已經好難得，而所有嘅老師咧比我哋仲要大10幾、20、30幾歲，所以真係咧就可以見到佢哋咧就，我覺得真係好開心、好值得我都唔清楚，有冇搞錯？機關衫㗎係嘛？